好，今日咧我就帶大家嚟睇到一個啱啱新居入伙嘅單位。咁喺呢度咧就恭喜戶主新居入伙，馬年大發。咁我哋依家睇睇個現場環境先啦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嚟到門口位。我哋都係睇到咧一個 L 型嘅 C 字鞋櫃啊，上面吊櫃玻璃嘅飾櫃。我哋大家介紹下門口呢一組飾物櫃，佢係一個雙開門嘅玻璃櫃。佢呢組飾物櫃咧係對住個大門位置嘅，連住個電視櫃一組咁樣。個電視咧係做咗一個懸空嘅矮櫃，做咗一幅大嘅電視背景牆。立住呢一邊，唔講係咪唔知呢度係兩間房咧？我哋呢個單位咧就4至5人單位，間咗3間房，我哋係保留咗個廳嘅空間喺呢度大房間咗2間房，呢度係一哥哥房，隔籬咧係一間細佬房嚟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呢邊咧都係做咗一個大型嘅到頂餐邊櫃，呢度係擺咗個餐台啦。主人房喺呢度，呢度係入主人房嘅門口嚟嘅，都係做咗個隱形門啦。呢個電視櫃對面就係梳化。好啦，依家入到嚟主人房睇睇先。主人房咧係做咗一個4尺半嘅地台床啦，側邊係一個到頂嘅衣櫃，有裝台。佢呢個係攞個飾物櫃嚟間房嘅，因為我哋補細咗個門洞。咁我哋依家過嚟廚房，廚房呢邊咧同樣個門口擺雪櫃啦，上面都係做咗一排嘅吊櫃。入到嚟廚房做咗個 L 型嘅，唔係做咗個 U 型嘅地櫃台面。佢呢個位置咧係做咗個高低卡，咁樣煮餸會舒服啲，唔使吊手嘅。上邊係做咗 L 型嘅吊櫃，做咗鋁扣架天花啦。隔籬呢邊係洗手間。同樣嘅洗手間係做咗個 PD 門啊，換咗呢個位置咧，做咗一個大型嘅鏡櫃台面加地櫃，佢呢個位置都可以儲物。呢個位係以前嗰個鏡位嚟嘅，佢就冇補磚，就補咗一個增加咗一組嘅儲物櫃。過嚟呢邊係一個鑽石型嘅玉屏啊，可以做到乾濕分離。同樣都係做咗個假天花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入哥哥間房睇睇。哥哥間房咧就係做咗一個上床下櫃。咁左手邊咧係一個到頂嘅衣櫃嚟嘅，床下邊係一個書台。咁右手邊咧呢個樓梯上去噶啦。右手邊嘅床下邊就係一個衣櫃，係隔籬細佬用嘅。我哋依家過嚟呢邊細佬間房。細佬間房係做咗一個3、6尺嘅地台床，側邊咧就係一組到頂櫃攞嚟間房嘅。咁右手邊都係一個間房嘅書櫃、衣櫃。佢呢個位都係攞咗一組飾物櫃嚟間房，下邊都係儲物嚟嘅。呢個單位咧就全部係採用一個輕車風嘅設計嚟嘅，用咗少少嘅石紋板嚟做點綴啦，有玻璃門、燈帶兩邊都係有個玻璃門，增加咗儲物空間之外咧，佢又唔會顯得好壓迫嘅喎，成個空間睇出嚟係非常之精緻啦、溫馨嘅。咁呢套風格你又中唔中意咧？點關注編喎，我哋仲有好多方案風格可以免費幫你設計，免費出埋方案俾你嘅。